哇！次次踩車都係有事發生啦。啱啱收工，個人好攰，仲要係通宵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究竟我可唔可以喺大埔踩車去到深圳嘅較場尾呢？大家好啊，我係 Osman 啊，咁又見面啦。咁咧今集咧就會特別少少啦，我就會同三個朋友一齊。由於佢哋唔想上鏡，我會 blur 咗佢樣。一啲 bike packing 單車旅行嘅 tips 咧，同埋分享下啲原來有個好靚嘅民宿 area 嗰啲 cafe 嘅。點解我會揀呢條路線咧？因為相對地比較短啊，全程係大概得70公里啫，喺大埔出發咁計啊。不過咧，其實都有啲 tricky，因為中間有啲位都幾難踩啊，全部都係上山。咁今集嘅路線咧係咁啊，就會喺翻香園圍蓮塘出發啦，跟住就會經過第一個考驗啦，就係唔動山啦。我相信大家都係嚟過盤山公路，都幾出名嘅一個景點喺蓮塘附近嘅單車徑啦。咁咧，其實向深圳，如果向東邊或者係東北或者嘅地方咧，可以行水庫嗰邊啦，即係我上一集係汕尾嗰條片啦，大家可以留意右上角睇睇喎，或者係經過呢度嘅唔動山去啊。兩條路都有個特色嘅，咁啊呢邊可能比較適合新手啲，因為始終呢邊過咗蓮塘之後咧，都係單車徑為主啊。如果行水庫咧，就會去到屏山嗰邊。咁我覺得呢邊咧就比較適合新手，因為始終人流都係少好多，你見周圍都係冇乜人。雖然係斜啊，但係有啲彎亦都係急啊。但係咧，佢唔似香港好多神主牌之類啊。無意中發現咗呢個自助嘅售賣商。哦，中東喎！我而家上到去個頂咧，都覺得咁地，話晒都翻咗10幾個鐘通宵間啊！咪我諗 around 差唔多18個鐘未瞓覺。咁咧而家就落緊車啦。咁咧我哋去咗呢度附近一個嘅單車鋪休息。我而家就喺鹽田呢個位置啦。咁咧點解我會踩呢個路線去南澳或者去叫做較場尾方向？因為佢個好特別嘅地方嚟，嗰度我覺得有啲似大嶼山啊。因為就算深圳人咧，本地人都要登記先可以揸車去。時辰到啊，要食飯啦，揾到呢間餐廳啊，就衝入去啦。不過呢間係食客家嘢，咁啊我哋食個快飯啦，求其嗌嗰啲嘢，不過都好好食喎。呢個韭菜豬雜湯同個撈麵，翻咗10幾個鐘通宵整翻杯先，唔係講笑。嗌咗啲牛腩麵啦，佢哋話幾好食，成班人係幾開心啊。有時一個人都幾孤獨，飽就有啲事發生啦。咁條胎突然間自爆喎，哇！原來係個喉嘴爆咗喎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啊。跟住我問我個 friend 話：你條胎係咪擺好耐？話唔係喎，都換咗4、5個月噶咯喎，估佢唔到啊。咁大家利是爆胎喺大陸都簡單啊，喺個地圖度揾翻單車鋪啊、自行車店都搞到啊。當然大城市先至會咁方便啊，其他可能廣西就未必咁方便。而家踩咗差唔多一半啦，咁啊休息下睇下風景。踩單車就係咁正。直至而家，我相信大家都係有20個鐘冇瞓覺啊，但係都係意志堅挺頂住啊。咁呢幾段位咧，大小梅沙段我都覺得適合啲新手啊。咁啊之後嗰個位就我覺得都係有啲難，又爭啲呢位仲係好地盤 feel，估唔到而家咁靚喺度。如果呢度間 MGM 酒店有賭場就不得了。一個人踩同一班人踩真係好唔同，因為我要就住佢哋3個啦，大家互相遷就，所以個玩法都係唔同啊。哦，可以講下呢啲嘢啦。咁呢個圍單車徑咧，我覺得咧係有啲似喺我以前韓國踩，因為都整咗好多嗰啲人工嘅雕塑啊、藝術品之類。基本上過咗呢個位咧就順啲路，過咗大梅沙就移到深葵路啦。咁呢一帶咧都係好多民宿嘅，啱啱經過間又係一間大型啲嘅民宿啦。整體我覺得經過吳洞山呢邊都唔係話咁差。如果我2年前踩就差好多，我個 friend 已經冇力啦。見到呢啲煉油廠，我哋就到咗行程最艱巨嗰個位就係深葵公路，全部都係上落上落咁樣。不過到呢度即係話仲有20K 就搞掂晒啦。補充下，我覺得我個單車袋都幾穩定，你可以見到我落緊斜都快快地嘅，而家個袋都係冇喐過，係好 stable 啊。所以我覺得任何單車都可以去單車旅行，即係短途嘅話。我呢架普通嘅 road bike 啊，咁啊 Canada Super 6都做，相信你哋嘅車都可以。冇上車咯喎！落車啦，行啦。But it's beautiful there，look at that。位真係金啊！翻完通宵班再砌呢度，黐線嘅呢個位真係。
我唔明啲深圳人點解話深圳好平，話全深圳冇斜路啊！咁呢條係咩嚟？深葵路都金金地，咁一班人踩最緊要互相鼓勵。繼續啦，去啊，唔好停啊，去啊！我哋已經到咗大鵬鎖城嗰個附近嘅 area，咁咧其實我哋到咗座教場未，即係我哋今日嘅終點站啊。因為呢度係民宿嘅關係咧，咁啊上網睇嗰啲 trip.com 啊、美團啊，都係有啲隱藏咗嘅酒店或者叫做旅館或者叫做民宿之類。咁而家就踩單車兜下教場嘅係點啦？咁感覺係點咧？你哋會覺得可以 comment？我就覺得呢度唔似深圳嘅深圳咯。不過可能真係呢度係特區中嘅特區嚟。咁過咗呢個市鎮位，即係叫溪涌嗰邊咧，又 OK 喎。我覺得呢個位好 relax 啊，成個 feel 係極度唔似深圳。好，第一件事一定要揾酒店先啊，喺呢啲咁嘅地方，因為間間都係幾有特色啊，同埋我哋要4間房或者係2張雙人床，所以都有啲難度。嗰啲咩沿海都係一站民宿嘅，都好多有海景嘅。咁但係每間都係可能得10幾20間房之類咯。嗱，呢間上網睇係 full 喎，我就試下問佢咧，又有房喎。不過原來咧係得一張大床，所以就好似唔係咁抵啊。我哋試下揾間第二啲平啲啊。好，咁啊，捉過呢間房啦，要講價呢度。咁啊，價錢就188蚊，夠就夠嘅。老闆娘話呢度 sell 乾淨，我就覺得都過得去啦。係比較特別啲嘅地板係咁嘅裝修啦，跟住用嗰啲即溶即棄嘅毛巾都好似係乾淨。咁馬桶咧就目測都叫做過得去，咁啊係咁啦，1.5萬就算啦。月費點啊？呢度 OK 啊？博取咯。係咯，好嘛？油價呢個係沙甲啊？係啊。我唔識睇，我呢個唔識睇。咁太肚餓啊，同見呢間餐廳都幾多人去食喎。咁啊就試下啦。咁咧價錢就係呢度啊，可以大家參考。記住要講價喎，我哋講咗個8折翻嚟，都係自己寫嘅。自己寫咁犀利？係啊。咁咧就嗌咗個海膽炒飯啦，一定要試下喺啲海灘嘅海邊地方。跟住咧就嗌咗個蜆啦，跟住就嗌咗個蝦，有個菜。咁啊，每位大概50蚊60蚊。所以人多係好唔同啊，食到好多嘢啊！唔係踩車旅行啊，你唔會怕食，你消耗咁多卡路里。咁食完飯咧，4位大叔咧就走去行下啦，夜市啦。我哋想去飲下嘢啊。咁咧我隻腳咩事咧？就係我今日較早前換胎嗰陣時整親，張凳無端端自爆。哇！估唔到有流動酒吧喎，佢仲要扮好似德國嗰啲可以踩單車嘅酒吧。咁我哋就要去飲下嘢而家。咁酒吧，所以我哋覺得包咗個場啊，成間嘢得我哋4個人啦。同埋咧呢間嘢咧樓上都係一啲民宿嚟。張雪500。拜拜。咁呢度附近咧大鵬鎖城啦，我哋都有去睇下嘅。咁日頭咧以前去過啊，係好旺。我覺得夜晚係冇人㗎，呢度燈都唔多個啊。好，聽日我哋就會去啲 cafe 啊，去啲網紅 cafe 睇下係咪真係咁正咧。我嗌咗一份嘅咖啡咧，係有杯凍咖啡同有杯熱咖啡。係啊，有藍莓味，有乜出呢3隻？藍莓、玫瑰花，犀利。有啊，好重啊玫瑰。跟住個 tips 咧喺大陸食嘅消費咧係好考我哋嘅智力㗎，因為有時會美團嘅優惠，有時其他嘅優惠，所以一定要睇清楚先好問。所以記住要格價。咁一個行程就差唔多啦。咁啊，準備會去揾車翻去嗰邊啊。咁片尾咧就會講下個 call 車程序。基本上師傅咧會打電話俾你啦，會問你帶咩貨，所以你一定要有大陸電話啊，即係聽到大陸電話嘅號碼。如果好似 CSL 嗰啲虛擬號碼咧，聽唔到電話咧係唔得㗎。咁都建議咧，你個
pick up address 咧係一啲內街或者係啲窄街方便啲，因為我哋搬貨上去咧搬單車咧都要啲時間，咁可以揀一部中面就可以放到4架車，其實微面都可以放到3架。咁啊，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！咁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and share。咁咧，我會再介紹多啲唔同喺世界各地，唔一定淨係喺中國大陸踩單車嘅玩法㗎。多謝晒，thank you。